陣時試下橙色，試下橙色真係試下。點啊？一個顏色啱位，一個顏色唔啱位，變咗係兩個顏色啱嘅，一個啱一個唔啱。咁真係喎！呢個點擺啊？白色擺喺度，擺喺佢，擺喺我位置。呢個兩個顏色啱，兩個顏色啱位。唔啱一個啱一個唔啱。咁一個啱就冇呢個。哦，咁啊，我明啊，呢應該係紫色唔係，係紫色應該唔係。咁橙色都唔係喎，佢係兩個顏色啱喎。紫同橙唔啱，你都需要話。哎，咪咪，我諗啱啱嘅黃可能啱，唔係擺喺度唔錯嘅喎。試下個黃啦。你俾我睇啦，呢個係三個顏色啱，但唔啱位喎。嗯，之後咧，一個啱位呢個兩個顏色啱，一個啱位，一個唔啱。哦，咁明啦，呢個唔係，我咪記住咯。呢個係一個啱，一個唔啱。呢個係我明，我諗到，我明啦。咁呢個咧？呢個咧？哦，喺呢度，黃色，淺藍色呢度，搞個咯，其實。冇推啦。試下，呢個就係試下，啱唔啱？三個顏色啱，唔啱位，一個都冇。冇。咁即係藍色唔啱位啦。唔係喎。偷看，我先俾提示。你得我提示。呢個三個顏色啱，唔啱位。提示。提示。咩叫提示啊？提水啊！俾啲咩啊？咁即係假設啦。比如我估唔到，你就俾啲方法嚟。你再俾講啲嘢，然後令我諗下咯。你我講啲乜嘢啊？令我諗下，俾啲係水啊！咁樣得嘅咩？俾我啊！真係我唔識。嗱，呢個顏色同埋呢個三個啱，但係唔啱位喎。咁呢個咧，一個啱位喎，一個唔啱。咁真係喎。我唔明喎。一個啱位，一個唔啱，得兩個顏色啱。呢個三個顏色啱，但係全部唔啱位。三個顏色啱。咁我明啦，我試下先。咁即係話我放淺藍色，淺藍色係我唔玩嘅，其實我投降。投降，知道答案啦，知道答案啦。唔係講，唔好講出嚟，你講出嚟我打死你。我見知道答案啦。呢個最常食，嗰邊隻咧？就嚟得啦！我知，我就係知呢個順序，然後揸隻顏色。唔好講，我講咗隻唔隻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知可能係，唔係呢隻。啱啱可唔可以講多次話？三隻粉紅色唔啱。之後仲有邊度係三隻顏色啊？咩啊？揸少少咋？三個顏色啱位，一個唔啱。咁真係爭呢個啦！我覺得我提上發音啊！唔好再講，唔好講。咁即係話點咧？呢個就俾3粒佢。發音。咁唔使啦，你自己擺喺呢度啦。我就諗緊啦，點算呢？
咁三個顏色啱咪啱歪咯。之後咁個頭嗰個係咩咧？你可唔可以回覆下我啲顏色啊？之前講嘅所有嘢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兩個顏色啱唔啱位？兩個顏色啱唔啱位？呢個兩個顏色啱唔啱位？兩個顏色啱唔啱位？之後咧？咁你估係邊個？兩個顏色啱？嗯哼，奇樂。哦。好啊。啱啦。等陣先，等陣先係橙。